嚟咯，又係我阿玲姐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呢一套海濱花園舊樓翻新嘅4至5人單位嘅整體落地後果。跟住我哋嘅鏡頭，呢一套海濱花園呢一套呢，我哋係全屋木紋磚通鋪嘅大廳，仲有廚房，然後嗱睇下。所以係成個感覺係好溫馨嘅，奶油風嘅。跟住啲門係轉咗粉色啦。呢間房有書台啦，然後下邊係做咗一個衣櫃，上邊係做咗一個3尺個上床。再到呢間房，下邊做咗個油壓個地台床。衣櫃上邊係做咗個4尺㗎啦，4尺個大床，整體空間做出嚟嘅後果係一啲都唔覺得逼夾嘅。然後呢間主人房5尺床，5尺油壓床。再睇睇啲磚嘅紋理，後果係咪好睇呢？全屋都係呢啲一個色嘅。